如果你本身係揾緊黃竹坑區內一個臨海嘅物業，同一時間具有保值升值嘅能力，亦都可以為你嘅小朋友提供翻一個優質嘅校網啦。相信深灣9號呢一個一座工程單位就相當之適合你啦。業主喺買呢個單位嘅時候咧，都係特登請過風水師過嚟實地考察過，驗證咗呢個單位咧風水係極佳嘅。因為咧講緊佢後面咧剛剛好就係一個最補最長嘅一個格局，兩邊係山，中間係水，就係幫呢個咧業主去鎖住呢個財氣話。既然而家企喺呢一個陽台嘅位置咧，除咗欣賞到出邊呢一個咁開揚、清幽、舒心嘅山海美景之外，喺呢度我就已經係見到呢個新加坡國際學校、加拿大國際學校，同埋我哋香港著名名山南朗山啦。當然仲有呢一個旅遊景點海洋公園嘅。其實呢一區咧係深受家長客嘅一個歡迎，因為每一名家長咧都希望為自己嘅仔女度提供到一個優越嘅教育資源。同埋加上呢一區都好鄰近我哋嘅金融核心 CBD、金鐘同埋中環啦，所以區裏面嘅租客咧都係一啲比較優質嘅精英白領。呢一個亦都係作為你購入單位嘅時候一個好重要嘅考慮因素，但個單位咧會唔會有升值同埋保值能力啦？This is how it feels when you're standing next to me. Nothing special happening, but it's everything it seems. This is how it feels when the world just fades away. Walking home with you again makes my whole damn day. 我哋而家嚟到咗個主人套房啦，係同呢個客廳一模一樣，享有翻呢一個咧最開揚、最靚嘅一個景觀啦。朝頭早起身飲杯咖啡，欣賞下出邊呢一片咁舒心、咁開揚嘅一個山海嘅雙重美景咧，都係人生一大享受嚟嘅。頭先阿 K 都親自實測過，由黃竹坑地鐵站行到過嚟咧，深灣9號都係1首歌嘅時間。平日嘅通勤或者返學咧都相當之方便嘅，只有一座先至係一個一梯一戶嘅一個專上嘅設計。咁呢個單位咧都會俾翻一個私家電梯大堂買家。所謂筍盤不等人，大家真係要把握呢一個黃金嘅機會，因為呢個單位咧仲會連埋一個價值300萬嘅車位一齊出售㗎。咁可以盡快私信翻阿 K 了解翻佢嘅詳情啦，同埋過嚟去預約參觀。咁我今日介紹嚟到呢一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